邊個簡易版？呢個哦，呢個簡易版。Hello，大家好。哦，原來開始咗10秒嘅啦，原來。嚇係咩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介紹一個咧比較特別嘅。咁咧，其實咧啲原料咧，大家都應該可能有㗎啦，就係一隻咧卵磷脂乳化劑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呢個突然之間突然之間喺度按係咯。咁咧嗱，呢個咧好得意嘅，我咧其實就教大家做一個咧，咁我哋咧呢個成品係啦，我哋咧呢個成品咧嗱，係咪好神奇咧？點樣用？好甜啊，卵好正，磷脂會變咗呢個茶組嘅嘢咧？我一聽到都覺得好神奇啊！係啦，嗱，卵磷脂係會變到一個叫做 lip jelly，嗱，好得意啊！佢個感覺係咁噶，直情。你咧如果揾一啲我哋講緊嘅揾一啲嗰啲 lip gloss tube 咧，咁咧跟住裝咗佢之後咧，咁咧你就可以做到一個即係呢個咦好似你瘦啲咁喎，好似係嘛？大劈咗。係啊，你紅啲啊咁樣。咁咯，咁咧嗱，大家唔好眨眼啊嚇，嗱又係啦，我諗大家都知㗎啦，大家就要有打配方啦，打配方啦，依個優惠啦，咁就可以攞到啦。咁啊嗱，點解會打優惠咧？嗱，配方啊大家知啦，大家要攞依個配方啦，咁樣，咁咧優惠咧，等陣先嚇。優惠咧就係因為我哋有一個套裝嘅，俾一啲咧新朋友咧可以買翻去咧，就自己做一個 lip gloss 咁樣，即係做一個 lip jelly 咁。咁咧就呢個套裝咧就係咁樣一套啦。咁咧你咧就可以咧翻去咧，尤其是而家就嚟新年咧，咁你可以做，可以整我哋係啦，整我哋呢個咁樣咧，咁咧就可以。咁咧佢仲可以咧呢個咧，如果你唔加顏色咧，你可以做到一個叫做 overnight 嘅一個 lip treatment 嘅，咁樣，係啦，咁咧佢咧嗰個效果亦都係非常優勝嘅嚇，咁啊如火如荼，咁啊教大家做啦，咁啊好明顯啦，大家要攞個配方啦，咁攞完個配方之後咧，咁大家咧就要有加熱嘅設備嘅，嗱呢個咧係要加熱咧先至做到個 jelly 嗰個感覺嘅，咁所以我就會有個 DIY 機啦，大家見到。咁好啦，嗱如火如荼啦，我哋可以開始啦。首先咧，我就加咗個卵磷脂乳化劑落去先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有甘油。
好啦，咁咧首先咧就將個甘油咧同呢個卵磷脂乳化劑咧去攪拌咗佢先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加其他嘅組合啦。BS 好啦，咁啊全部攪勻佢啦。嗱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攞個 DIY 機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咧就整熱佢。佢加咧嘅熱度咧，大約加到呢個70度度，咁佢已經可以咧呢個嗱，你見到我而家加熱緊啦嚇。咁咧喺加熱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就將個油咧 mix 埋一齊先。咁咧，我哋有即係而家呢個杯就要用啲油上嗰一 part 啦。係啦，油上嗰 part 啦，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哋有幾隻唔同嘅油啦。咁樣呢個特別咧，我哋因為佢純部啦，所以我哋就加啲 shale oil 啦。好啦，跟住就最重要咧，有個咧令到佢嗰個效果好好咧，就有隻係番石榴籽油啊嚇，呢個，因為呢個咧就會令到佢有一種好甜嘅感覺。嗱，我哋聞下先嚇，咁咧就嗱，攪勻咗佢先呢個油嚇。哇，好香啊！聞唔聞到啊？係啊，好大個番石榴味啊！好啦，嗱，
見唔見到佢結結地啦？係嗱，大家睇下嚇。嗱，我哋咁樣加熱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咧嗰個結嘅程度咧已經開始變 jelly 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卵磷脂嗰個效果嚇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因為佢本身係乳化劑啦，咁我就再將呢個油咧加埋落去。嗱，加完落去之後，我哋攪咧，基本上攪勻咗佢咧，佢已經因為佢有乳化劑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哋擠翻入去加熱佢，咁加到佢咧大約加熱佢呢個4至5分鐘度啦。咁咧你如果一個 mix 完咗咧，你仲要加熱一個 mix 咁樣，要咧加熱到佢大約5分鐘度咧，佢就變成一個 jelly 㗎啦。咁咧變成一個 jelly 之後咧，就可以再加 colour，咁就已經可以係啦，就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啦。咁樣嗱，呢度咧，我預備個 colour 先。咁咧，我今次咧就係用我覺得呢個幾好。頭先我哋個味，即係我哋嘅色咧都係21號嚟嘅咁樣。咁咧嗱個套裝咧嗰個 lip colour 咧，其實大家如果有上嚟咧，你可以轉第二啲 colour 都得嘅，可以自己揀自己嘅 colour。好啦，嗱我哋倒轉佢，費事一陣間咧可以你擠下出嚟先。OK，已經好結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已經結啦。大家哇，好香喎，個番石榴味。已經變咗個啫喱咁樣。係啊，已經變咗個啫喱，見唔見到啊？睇唔睇到啊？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我再熱下佢先，因為咧要熱多少少。通常都係 hit 3次，hit 2次都夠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大約如果你自己可以出邊啲電爐都得嘅，咁你就要有超過60-70度到啦。咁跟住咧就係 hit 佢5分鐘，咁咧佢就會即刻變咗個 jelly 嘅。呢個咧如果唔加熱咧變唔到 jelly 嘅，係啦。要秘訣就要加熱啦。係啦。嗱，又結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咯，呢啲材料大家都有㗎啦，應該。係啦，嗱，見到啊，又結啲。越熱咧，佢就越結喎。係啊，越熱咧，佢就越結嘅。呢個就係卵磷脂另一個方法啦。個秘訣咧就係油唔可以過多，所以你咧攞到個配方之後要跟翻我個配方去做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越嚟越結啦，而家跌都唔會跌出嚟啊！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顏色啦。好。嗱，加完顏色之後，見唔見到？直情係一個 lip gloss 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好靚添喎！跟住就可以入樽啦，變咗嗰啲係啦，咁樣啦。哇，好結啦已經，見唔見到？大家都睇到啦。咁咧仲有喎，我講俾你聽下嚇，呢個lip gloss 咧係甜㗎，甜㗎，我哋冇落糖㗎，因為咧甘油本身係甜㗎，咁樣咁咧，所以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嗰個番石榴籽咧，哇，好香啊，甜兼且仲有番石榴籽嗰個味道喎，好正，好香甜咁樣啦。係啊，好正好正嗱。我俾大家 feel 下嗰個感覺嚇，
哇！呢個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個顏色個好靚啊！咁如果大家唔加顏色咧，其實就可以夜晚咧做 lip treatment 嘅。即係我嚟敷住個嘴。係啦，哇！我覺得呢個色仲更加實啊，比我哋自己嗰個咁樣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個咧完成㗎啦吓，咁啊，大家記住咯喎，攞配方，咁咧翻去咧學識同一個全原料，大家出嚟個感覺咧係完全唔同啦。嗱，我呢個咧我自己都，我好中意佢嗰種質感，好滋潤咁樣咯。係啊。好甜啊，好香啊，個番石榴。嗱，大家冇諗過咧，卵磷脂咧可以咁樣做，係喎，真係好 OK 喎。冇諗過個卵磷脂咧可以做到一個 lip gloss 咁樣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嘅，咁樣所以大家記住啦。咁如果咧，譬如有時咧，你話原來你啲原料你自己冇嘅，咁樣你就可以咧買呢個 DIY 套裝，好抵啊嚇！好抵啊！咁咧同埋咧，你如果唔加顏色咧，你就可以口敷當夜晚一個 lip treatment 咁樣，咁咧就可以對個皮膚啊同埋啲死皮咧個效果都 OK 啊！本身嗰啲唇紋都犀利過搽咗，我覺得係啊，我覺得都 OK 喎，同埋好甜啊，好味道。係啊，好，咁啦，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又差唔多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就可以打配方，亦都可以打留言啦。OK，咁拜拜。